我承認我有搞過嬌，有搞過拍子，啲相係我錄嘅，係我拍嘅。當時唔係我主動，我係被動嘅，係佢逼我哋，係佢逼我去影呢啲相嘅。我當時都好唔願意，因為我覺得總有一日係會俾人知道嘅，總會有一日俾人公開嘅。但係佢哋話玩得好 high，玩得好過癮，點樣都要試下玩下，自己拍自己。我係迫於無奈咁樣去聽佢哋講，聽佢哋咁樣做，我估唔到會搞咁大件事。我承認係我錯，係我唔啱，我應該控制佢哋，去管制佢哋。搞到咁大件事，我決定咗，我決定離開香港，去美國過自己應該過嘅生活。我希望大家原諒我，多謝晒。